愛就係要愛佢全部，係天真無邪嘅，係與生俱來嘅情感，係永不止息嘅，係一生嘅承諾。It's beyond boundaries. Is what light is to your eyes, what air is to your lungs. 係翻天覆地嘅，係滲透皮膚、刻骨銘心嘅，係自由，係不妥協，愛就係愛。每人心中有座斷背山㗎嘛？你話咧，每人咧心中都有一點粉紅嘅，此話何解？我覺得嗰個粉紅色係一個愛嘅象徵嚟嘅，係一個表達你去愛，無論你愛你嘅屋企人啦，或者你好愛你自己啦，或者你愛你嘅 lover 啦，無論佢係男仔愛男仔，或者男仔愛女仔，或者女仔愛女仔都好，嗰一點粉紅係永遠存在，係唔會俾任何嘅仇恨或者其他去磨滅到嘅。我哋俾掌聲男神，成為我哋嘅2015拼多嘅粉紅大使，作為職人支持平權。不用粉墨，就站在光明的角落，我就是我。是顏色不一樣的煙火，天空海闊，要做最堅強的泡沫。大家請移落去草叢下面，我哋同所有嘅朋友一齊製造一個最靚最大嘅粉紅圓點喺天馬公園。希望我哋呢一點嘅粉紅慢慢可以散佈開去全個香港、全個地球。見到係成個天馬公園咧，都係製到水泄不通，全部粉紅啊！我哋好開心。如果大家都係認同我哋嘅世界應該係每個人都平等，每個人都有同樣嘅權利嘅話，咁希望大家喺拼多日之外都可以去表達多啲。無論你哋係做咩嘅工作，或者係讀緊書，或者係追求任何嘅目的，我希望大家都可以喺一個公平嘅環境嗰度係進行嘅。喺香港咧，就算係有冇法律都好啦，我哋都係要人人平等嘅。我希望遲啲可以變成 Pink Blob， 跟住 Pink City， 跟住 Pink Splash， 跟住 Pink 都唔使着。Yeah. We are connected by the air we breathe. We are equated by the blood we bleed. You see, beyond this darkness, there is life. Let there be life. 我最近識咗一位朋友，佢哋嘅兩位朋友其實係一對異性戀嘅 couple， 咁佢哋就嚟會結婚啦。然之後我喺佢哋嘅結婚相裏邊咧，我睇到喺佢哋嘅結婚相有一條彩虹旗喺度飛。咁我好希望藉住呢一首歌嘅祝願，可以令到每一對有愛嘅人個中間都有一個彩虹旗喺度飛。呢首歌叫做《小玩意》。一世轉一次小玩意，是你我他的不生大志。乜俾正總嗰邊啲人聽啊，所以冇人。民主
美國好多年前咧喺個監倉裏邊，你知嗰啲監犯好暴戾㗎嘛？咁啲 psychologist 咧，佢諗咗一個方法，全部要佢哋着晒 pink 底褲。原來出嚟咧，嗰啲暴力咧係減低咗好多好多，所以咧多啲着 pink 嘅衫，你就會善良。明白人間天堂就在心的深處。我哋請嚟呢一班喺南南正傳睇住香港變遷，陪着大家一齊走呢條平權路。每一個都係年過60嘅朋友，好冇？有你哋今日而家俾我哋咁溫暖咁多 warm 咧，咁我哋覺得咧，以前所走嘅路咧都唔係好辛苦噶啦，已經係過去晒噶啦。有時都唔記得咗嗰啲老人之外係唔記得咗㗎，係嘛 ？Lesbian! Love the same gender. Love the same gender. So you love men, right? Okay. B stands for bisexual. It means we love people for who they are, not for their gender. 係T 咧就係 transgender 啦，咁就係跨性別。跨性別裏邊咧，我係MTF 係男跨女嘅。咁我係透過變性手術去達到我嘅心願嘅。咁跟住當我講我係 transgender 嘅時候咧，啲人就會估我係淑明嗰種嘅，就係以為我係一個想做女仔嘅男仔。但係其實咧，我本身係一個認同自己係男仔嘅跨仔嚟嘅。係啦，一個跨女，一個跨仔。I 係 stand for intersex， 即係我哋香港人叫嘅雙性人。咁雙性人係指我哋出世嘅時候咧，我哋個身體已經同時擁有男嘅性器官同埋女嘅性器官，縱使可能唔一定健全，不過除咗性器官唔同，我同大家都一樣係人類。世界老師係香港第一個願意站出嚟嘅雙性人。今日晏晝嚟到嘅時候，見到好多哇一家大細帶埋啲小朋友嚟，有啲就係年青人。咁我覺得嗰個 vibe 好好啊，即係大家可以喺童年嘅時候就可以同屋企建立一個喺呢一個議題上面咁好咁和平嘅一種氣氛，我覺得好幸福。頭先喺後台，我媽咪都有嚟，咁啊，我媽咪係一個。即係由細到大都係一個基督教嘅好強烈嘅基督教嘅一種家庭裏邊成長，但係佢都對呢一個議題好開放，咁我都覺得自己好幸福擁有咁樣嘅家人。我希望即係香港呢個社會裏邊亦都有越嚟越多咁樣嘅家人。希望即係我哋可以 spread the love to all religions and all people. Love is love. 彷彿這向愛火的中央，你跟我也發光，而浪浪在接浪，你心中我心中投放。5、4、3、2、1。Oh my God! Express yourself. 繼續爭取，繼續發聲。再一次多謝每一位，不論係攣定係直，男女老幼，不分你嘅種族膚色，多謝大家，我哋一齊用粉紅話俾呢個世界聽，我哋有足夠嘅愛去愛每一個。